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 啊！我哋既然有呢一個 Chinatown， 有呢一個嘅日本城，咁當然唔少得呢個 Korean Town 啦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就大家嚟行下呢一個 Korean Town 啦。開始之前，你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未呢？未嘅話就快啲撳訂閱啦，仲要記得開埋隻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最新嘅影片啦。中意嘅話呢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嚕。我哋就嚟呢個 Korean Town 啦。呢個點解會嚟呢度呢？因為聽聞呢度呢有一間好好食嘅泡菜嘅，咁我哋呢而家就喺呢個尋找呢個泡菜之旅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屋企依家食緊嘅係 T&T 牌嘅泡菜，咁就麻麻地。咁但係呢就平咯，因為係6個幾，唔知呢度買泡菜幾錢啊？我覺得呢應該要10蚊。因為我嘅韓國同事同我講，呢一度嗰間除咗真係黃牙白嘅泡菜啦，佢都仲有嗰啲咩魚乾啊、咩魷魚啊，其他款式嘅泡菜嘅。咁我哋就順便睇下有冇其他可能辛辣麵都會有平啦咁樣。啊，如果有咩特別呢，就會拍俾大家睇噶啦。佢呢度嗰啲燈柱咧，幾乎條燈柱都黐住咗 Korean Town。但係你譬如你去到唐人街，你係唔會條燈柱都黐住 Chinatown 呢個字，但係呢個佢條燈柱都差唔多黐住 Korean Town。呢度係好似旅遊景點咁樣咯，而 Chinatown 咧就好似一個生活區咁樣咯。咁附近都有好多韓國餐廳，係大量嘅韓國餐廳。你咧嚟呢個 Korean Town 咧，見到香港嘅功夫 Tea 啊，完全係一樣嘅，係香港嗰個。但係佢寫住台灣喎。但係佢個 logo 係香港嘅喎，但係佢寫住台灣喎。咁唔知啦，咁咧應該就係香港嗰間嘅功夫 Tea 啦。咁啊，至於來源喺邊咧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嗰間 Nutty 啊 ，Nutty 又係香港嗰間咧。Nutty 係香港咩？係啊，香港人唔知喎，好似係香港人開嘅咯，但係發源地喺邊咧就唔知啦。Nutty 嘅話，係之前喺葵廣飲過一次，好鬼貴，但係又唔係特別好飲嗰隻。佢個奶蓋好好飲咯，但係奶蓋得好少咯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咁出邊咧就有啲畫啦，好靚。壁畫。咁呢間咧就係要嚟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寫韓文嘅，咁我哋就唔知佢叫咩名啦。Park Central 咯，佢咪有英文咯。跟住佢亦都有 flyer 嘅，打一堆韓文嘅 flyer。有一堆韓文嘅 flyer 啦。咁咧個價錢睇落去咧都係尚可啦，唔係話特別貴咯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係啦，有呢個鯛魚燒啊！呢個係韓國嘅Taiyaki，佢咧就係韓國嘅鯛魚燒啦。佢有個名㗎，唔係叫鯛魚㗎，佢哋叫唔知咩魚。啊，3個2毫半1粒啊，咁算平定貴咧？佢有得揀吉士或者紅豆。10個9毫9一包喎。好貴啊！我哋去呢個華龍咧，有陣時係2蚊3紮咯。咁咧都係一般嘅蔬菜咯，咁就 Chinatown 嗰啲差唔多咯，價錢就貴啲咯。同埋佢冇爛菜區喎。老婆最愛爛菜區。韓國式嘅燒肉咯，即係佢切到好似韓國嘅燒肉咁樣咯。但佢係冇醃到嘅咯，即係佢唔會用嗰啲韓國醃料去醃，即係唔可以攞嚟當韓燒啦。咩啊？老婆唔識嘢，而家新嘅韓燒係唔使醃㗎。係咩？食完就係執完味㗎。廿年前嘅先要醃㗎。咁啊韓式醬啦，咁但係啲韓式醬咧，其實都好似係大罌喺其他地方都買到，不過咧咁大罌嚟講咧算平，6個8個9。泡菜到咧。即係自家製泡菜啊！係啊！老婆講個自家製泡菜就係呢啲啦。咁咧，但係相當細兜喎，8個9個9嚟講咧，呢度好似1 kg 都冇啊！拎上手應該係1磅。除咗呢啲，佢仲有上面譬如呢啲魚乾啊，有啲魚乾啊，跟住有呢啲有魷魚啊嗰啲咯。嗱，隔離呢個咧1.2 kg 啊，呢個咧係伊芙蘿蔔，就10蚊。都有好多啲韓式嘅小菜啦，哇！呢啲咧10幾蚊啦。大罌啲。呢啲大罌32蚊，即係咧呢度咧係唔會因為大罌啲就平啲嘅。係。蘿蔔片啊，3個幾啊，好貴嚇。咁呢邊咧都仲有啲嘅，咁咧呢個蘿蔔青瓜，蘿蔔青瓜，呢個特價。但係唔知有咩同嗰邊有咩分別喎？有粉絲。有啲韓國拌飯嘅料啦，7個9個9。好大個特價牌3個9個9。哇，好貴啊！我哋買一包粉絲咧，
可以炒佢1倍都冇1倍，我諗10倍嘅份量。佢仲有其他嗰啲泡菜煎餅，呢啲咧好似煎咗3個唔係啊，呢個好似係天婦羅吧？唔知啊。下邊先係天婦羅。呢啲就係韓式煎餅啦，但係有啲黐粒粒，我上手。係，辛辣麵咧？辛辣麵個4.9，但係咧呢個係4包裝嘅，好似係4包裝嘅5個4.9，咁咧就貴過 TNT。粉絲7個9.9，又係貴過 TNT。7個7.9。係又係貴過 TNT，咁我諗唔到點解有啲咩理由去 TNT 買喎？我喺華龍買個包係4個幾。咪咯。辣雞，哇辣雞要7個幾吧？辣雞係7個幾，喺 Walmart 買係4個幾。Walmart 好似長期都係做緊6個幾，如果特價嘅話係4個幾啦。但係 Walmart 冇咁多口味吧？款式就冇咁多咯。下邊仲有啲唔知咩牌子嘅。呢個4個幾都可以韓國喎。拌麵。呢個4個幾都。呢個牛骨湯麵我食過，佢個杯麵麻麻地嘅啫喎。係咩？係啊我覺得可以，冇乜味咯。散包裝嘅麵啦，咁但係都好貴，一個辛辣麵，韓式嘅辛辣黑麵2個9.9，就咁韓式版本嘅辛辣麵咧就1個7.9，黑版通常係貴啲嘅，但係佢貴成1蚊，3蚊一包散裝麵，18蚊港紙，太瘋狂咯成件事。3個5毫價一個杯麵，韓國有啲茶大概都要10蚊一個，但係佢呢度有啲日本嘢喎，即係佢唔係純粹係全韓國嘢嚟嘅喎。老公你過嚟睇下，佢上面擺咗啲嗰啲牛油紙啊，定係嗰啲保鮮紙物體啦，跟住擺啲沙律醬啦，跟住下邊係擺啲護膚品咯。係咁啦。你有冇見過沙律醬同護膚品擺埋一齊？住韓國嘅紫菜咁大包6個6.9，我記得 TNT 嗰啲賣好貴吧？買包。我哋可以整味噌湯吧？呢個可以買，因為 TNT 同埋華城仲貴。乾冬菇4個幾啊？但係佢好似得一半啫喎，我哋買一個大包嗰啲吧。我哋嗰個抵啲。呢度咧最好嚟呢度買呢個乾紫菜同埋呢個包壽司嗰啲紫菜咧，都係一個好選擇，因為佢好多選擇，喺其他地方咧係幾乎見唔到有選擇嘅。但我哋今行嘅目標係買泡菜喎，咁我哋最尾會唔會買泡菜咧？蟹柳啊，4個4.9好大條啊！仲有老公要食嘅蟹子啊！咁仲有嘅蟹子有幾錢？有冇價錢啊？蟹子？我最愛嘅黃黃少少酥我啊！係最愛啊！你話中意食嘅？中意食唔代表係最愛噶嘛？始終咧？始終係最愛啦！喂，同埋呢個紫菜海苔卷，老婆都好中意食呢個嘅。有咩喎？老婆最愛嘅肥佬薯條？唔係啊！溏心點心麵啊！連 TNT 都冇嘅溏心點心麵呢度竟然有，仲要平啊！2個5毫9喎，平吧？呢度嚟講算平。睇嚟呢度嘅零食款式係吸引過 TNT 吧？係啊。有好多日本零食咯，因為 TNT 冇日本零食，係得嗰啲魔芋條。如果你唔計價錢嚟講，呢度都係算一個好地方。咁當然亦都唔少得韓國最出名嗰個咩梳打忌廉，係啦。肥佬薯條喎。肥佬薯條幾錢呢？老婆最愛嘅肥佬薯條冇價錢嘅，但老公話麻麻地咯，但我覺得好好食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日本零食、韓國零食，佢連加拿大零食都有。加拿大嘅楓糖可以買手信添啊！嗰啲之前喺嗰個聖羅蘭 Market 見到嗰啲楓葉糖漿，自己即沖呢個珍珠奶茶。佢仲有樓上喎，樓上就係 Beauty Store 喎，可以上樓上睇下喎都。韓國年糕有條條狀嘅，亦都有片狀嘅。係啦，片狀嘅反而平啲喎，唔知點解咧？大家一樣 gram 都650 gram，但係片狀平啲喎。呢度都仲有李錦記喎，仲有 XO 醬添喎。呢度嘅選擇好似真係多過華盛或者華龍，但係價錢就貴啲咯。仲有好多韓國醬料，韓國醬。福神漬啊，即係咧好似銀咖喱攞嚟拌嗰隻醃菜，我哋超中意食呢一隻，但係咧又揾唔到邊度得賣喎。果然呢度有喎。但係呢個福神漬得蘿蔔嘅啫喎，佢冇嗰啲蓮藕蓮藕嗰啲嘢喎。但係終於見到有喎，幾錢啊？5個4.9。唔該4.9啊！好貴啊！好貴啊！呢度有啲平啲㗎，3個2.9啫，300 gram，佢係配飯，唔知配咩飯。係啦，咁福神漬咧就講明係配咖喱。仲要
發掘到啲好正嘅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上樓上望下啦，嗰啲面膜啦。佢樓上雖然就係話係 K Beauty， 但係佢好 corner 好細咯。同埋我會諗住佢會有啲化妝品啦，佢全部都係護膚品咯。咁我哋依家咧再繼續落去購物，購物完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終於喺身後邊呢一間韓國超市買完嘢啦，買咗一大袋嘢，買咗47蚊嘢。咁我哋陣間翻到屋企咧就拍俾大家睇，陣間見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咧而家已經翻到嚟屋企啦。咁咧，我哋總共咧就買咗47蚊嘅嘢嘅。咁啊，分別咧就係好抵買嘅海苔啦，自家製嘅泡菜，咁就話咧好好食嘅。跟住咧就係特價嘅呢個，我都唔知咩醬，佢係又唔係韓式辣醬，但係佢話係發酵嘅醬嚟嘅。咁跟住咧呢個就係平時可以帶翻學食嘅零食啦。老婆最愛亦都係呢次咧性價比最低嘅福神漬啊！淨係呢包咧好似已經係3個幾啦，相信淨係可以食1-2次嘅。然之後咧呢3包就係蝦條、蝦餅，每一包都係0.79。跟住咧就係韓式餃子，好抵嘅韓式餃子。呢個咧每一包咧係3.89。然之後當然啦，就要買呢個韓式嘅年糕啦。咁加埋咧就已經係47個幾啦。雖然買嘅嘢咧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就都相對地貴。結論咧就係呢一個 Korean Town 嘅面積咧，雖然比呢個 China Town 係細啦，咁佢入邊唯一呢一間嘅韓式超市啦，佢嘅菜啊、肉啊，其實都係比較貴少少，即係冇特價嘢啦。咁但係咧就係有有呢個福神漬啊，咁咧有陣時勞工暑假呢嘅時候就可以配呢個福神漬，咁亦都係我哋唯一一間見到有得賣嘅鋪頭。咁可能咧，陸都喺暑假呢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嚟翻呢個 Korean Town 度買呢個福神漬食啦。就係咁，拜拜。